喺華強北後邊齋，其實有好多嘅店鋪飯店嘅。咁正門喺地鐵站啦，咁正門入，咁啊後街咧其實唔知你哋有冇嚟過咧？咁後邊街其實有好多店鋪小食飯店，咁好似依間林金興豬腳飯店，咁啊好多人嚟排，真係好多人食。咁我都食過一次，都好香，好好食嘅。佢喺華強北路1078負3號地址。咁向前行啦，真係好小心，好多車手咁飛來飛去。咁就後街啦，咁就鹽焗雞，鹽焗雞嘅梅村特產嘅鹽焗雞。咁啊好多小店煮嘢食，咁啊運輸嘅配件啦。咁呢度收工時間咧，咁啊過嚟運輸啲配送都比較繁忙啦。咁就後街有啲士多，咁有啲香料餅，咁行去睇下先。咁有啲香料香葱餅，咁啊一串串雞唔知咩嚟。咁人流永遠都仲係好旺嘅，依家華強北。咁呢個華強北2至7號地鐵站，咁我依家都出翻去地鐵站，去翻華強北賽格通訊市場嘅後門，去翻去前面地鐵站。呢度交通真係超級繁忙。影住咁多啦，咁我過馬路好多車危險。咁如果啱嘅就俾個讚好，留個言，分享，咁同埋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啊！唔該晒你。咁我會不定時分享我食嘢、行街、旅行嘅